Animal Welfare Act 2015講咗係唔可以抌狗嘅，坐監係2年， 2年。呢個係最根底嘅原因。但係只不過而家將上成個問題已經俾咗 SPCA 啫。呢個問題其實唔係 SPCA 嘅問題，其實係社會嘅問題嚟㗎。佢生出嚟嘅話，你養唔可以俾佢生嘅，攞去閹咯。佢哋好願意去攞呢個權利，但係佢哋真係唔知道我點樣做。我哋真係希望可以將呢個問題解決。OK， 第 next question 就係嗰個 public perceptions。好多人都會覺得 SPCA 係 係一個 government agency 初頭啦。我自己本身都唔知道嘅，我以為係 under 或者係咩，或者係 government 有 support 啊。後尾先知道原來每一年 government 淨 support 5000溝啫。你哋嘅每一個月嘅消費係4萬蚊係40千，so 5000蚊一年，40千一個月。so 你有咩嘢或者我哋唔好講錢啦，我哋講點解觀眾需要關注呢個 SPCA 點解要關注呢個我哋講係呢啲 abandoned dogs and cats 啦。呢個問題其實唔係 SPCA 嘅問題，其實係社會嘅問題嚟㗎。社會即係包括我哋 NGO， 包括我哋人民，亦都包括政府，係3方面嘅問題嚟㗎。但係只不過而家將上成個問題已經俾咗 SPCA 啫。感覺上好似有個問題抌俾 SPCA。咁其實唔係咁樣㗎。如果我哋真係要將山打根變為一個好好嘅 city 咧，我哋真係需要 teamwork 㗎。因為你睇我都講頭先 committee 7個，工人7個，盡㗎啦。committee 7個係唔係喺上頭入邊做工㗎？我哋係安排有啲乜嘢去安排，可能係另外花時間去做呢啲嘢。係啦，工人6個就已經喺上頭照顧800隻，係 overwork， 係直頭係已經係即係講俾佢哋嘅薪水根本講真係唔夠㗎。佢哋已經係 overburden 咗嘅。你講一個 officer 有車揸車嘅先得一個，所以變咗如果係大家都係同心協力係搞好呢件事啦，人民自己嘅用到啲動物唔會俾佢生嘅，攞去閹咯，就會解決呢個問題啦。第二，做一個中間人，我哋可以安排好似而家咁樣樣嘅 neutering 嘅 program，我哋幫手做閹割咯。as a MPS， 佢哋係最大個權力。陣間我哋講起呢個點樣要求嘅 MPS。不過頭先你講到嗰個 perception 已經換咗，等 after local communities，你點樣即係 ask for local communities to 配合？係咯，將佢哋有養狗養貓，唔可以俾佢生，攞去閹。千祈唔好同自己講佢好可憐，佢冇得生 baby。但係一生咗之後，係啦，如果佢真係你覺得有呢一個咁有呢個可憐佢嘅一個心態啦，係好嘅。佢生出嚟嘅話，你養咯，就係咯。你唔好一生出嚟就講，哎呀，阿 Miss Wu 啊，嗰隻狗我都係以前執翻嚟嘅。佢而家係我養緊，但係佢又唔小心大咗肚，佢生出嚟咁多，我係養唔到，我冇做工嘅。我希望你哋 SPCA 會帶佢走啦。所以呢啲嘢係一定係我係接呢個咁樣嘅講法係最多，我可以聽到已經冇感覺咗。OK，所以又接係咯，又一樣800幾咗啦，仲接落嚟。佢哋一嚟389萬，389一嚟就最少5隻到10隻。所以變咗。我哋亦都有解釋過好多次，個狗你落咗嚟，我希望你能夠揾人領養。點解800隻 ？Can you imagine 有800隻喺嗰度？一個正常個狗曾經俾人養過噶，佢落到去見一個800隻唔識嘅朋友啊！本來我淨係識得你嘅咋，你係我嘅主人啊！但係我無厘啦更我去一個地方，我全部都唔識噶。我見到一個有6個黑掹掹嘅工人，唔識噶，啲味道全部都唔一樣。好多時落到去。within 一個禮拜嘅 depression， 佢可以唔食嘢。佢一 depression， 佢嘅 immune system 一落千丈嗰陣時候咧，好多菌噶。通常都係我哋自己救嗰啲啦，一定係病，受傷嗰啲菌。一個健康個狗落到去，佢 depression immune system 一 drop， 佢就會 contract with 呢啲咁樣嗰啲 bacteria virus 咁樣嗰啲嘢。我聽講如果係好似 stray dog 啊，最驚係有嗰個 rabies。rabies。OK，rabies 係我哋稱為瘋狗症。瘋狗症沙巴唔使驚。OK。沙拉哇有，沙巴未有。所以呢個佢哋政府係會有做佢哋自己嘅工作啦，喺嗰啲 boundary 嗰度，我點樣有做 set up，嗰啲我哋就交翻俾政府做啦。所以暫時冇一個 case 啦，沙巴。係，沙巴仲未有。OK。所以如果觀眾睇到嘅話，有人抌狗你都可以 report 嘅，因為其實
Animal Welfare Act 2015講咗係唔可以抌狗嘅。抌狗即係講係虐待啊，你自己養狗唔俾嘢佢食，韞住佢24小時，呢啲都算㗎。OK。所以呢啲都係算係虐待嘅一部分啦。病咗唔帶佢睇醫生啊，都係算咯。之後抌狗啊，食狗肉啊。OK。呢啲全部都係 under Animal Welfare Act。OK。即係我當如果真係證據充足嘅話啦，即係我報咗警，去咗就巴丹海灣，亦都落埋案。And then 呢一啲全部 evidence 即係講證據確鑿嘅話啦，佢會罰款咗。佢最高刑罰係到10萬，坐監係2年。2年啊？哦，2年啊，2年都好耐啊。冇所謂啊，10萬啫嘛。10萬都好多啊。So 留意一下，如果你哋觀眾有邊個睇到戲要抌狗嘅話，勸一勸佢唔好抌狗，自己收養或者係揾人嚟養。但係千祈唔好抌俾 SPCA 啊。SPCA 已經有800幾個咗。OK， 下一個問題就係講呢個係俾你問㗎啦。Government interventions， 即係而家你有咩嘢需求，希望 government 過嚟幫手嘅。俾觀眾知道一下啦，因為之前你曾經有開會嘛，但係呢啲嘢觀眾唔知啊嘛。係。所以而家有咩你希望 MPS 可以做嘅嘢？可以幫手。咁呢個係我哋最後一次 meeting， 其實都係唔係講傾得好愉快。OK。我都可以好坦白咁樣講啦，我哋唔需要遮遮掩掩啦。係真係唔係咁愉快。點解咧？因為我哋係講明我哋係防止虐待動物。所以如果你 MPS 俾到啲 idea 係稍微我哋覺得係唔係講防止虐待嘅話啦，我哋當然係 stand firm 嘅。譬如講殺咗佢，我哋一定得啦。而家有一個 case 俾人告嘛，係咪咩？另一個睇報紙嘅，山打根唔係山打根，其他地方唔係馬來西亞啦，個名個邊係嗰度係另外一個州啦。咁嗰隻我哋就唔馬叔唱波啦。但嗰隻佢哋又去做嗰隻遊行嗰陣時候喺Parliament我都有去。佢哋都真係好同心，係全部唔同 state 嘅嗰啲人走過嚟去嗰度。我同我另外一個朋友係其中一位。係代表山打根。我哋唔係想要到呢啲咁嘅情形。As a NGO， 我哋唔需要講係做示威啊，唔愛。我哋希望真係可以大家平心靜氣坐住。你係一個政府，你可以用你政府嘅能力去解決問題。我哋 as a NGO， 可能我哋有唔同嘅 networking。我哋可能揾到唔同嘅醫生可以落嚟幫手咧。你哋講就巴丹嗰邊講唔夠醫生，可能我哋呢度可以揾到唔同嘅人落嚟咧。最緊要就係揾到呢啲人落嚟嗰陣時候，政府配合係咪真係俾人哋入嚟先？即係話你講foreigners 係啦，所以佢係願意嚟去幫手去幫你做呢個 neutral program 嘅。係啦，但係佢個 work permit 嗰度咧，佢唔可以 under holiday visa 嘛。係，所以government要出一個 special visa for 佢，所以佢一定係我有一個 permit 咯。OK。但係以我哋所知就係 permit 會有好多個 permit，所以一個 permit 你搞一個4-5個月啦。人哋嘅醫生就會講我開工咯，我請假係請咁耐嘅啫嘛。你冇理由我等半年，你個 permit 搞嚟搞去都搞唔出嚟。所以呢樣嘢我哋都已經有同我哋去拜訪 YB 嘅時候，我哋都有 point out。我希望我哋已經 list out 咗嗰啲 volunteer doctor 之後啦，佢可以幫我哋將呢一啲 process 快啲。OK。因為以前最少等4-5個月嘛，我哋希望快啲，within 1個月就搞掂。人哋 doctor 立刻嗰啲機票、我接巴拉嗰啲嘢可以直接 proceed。而唔係淨係等我哋出一封 permit 一封信俾佢哋過嚟，要等半年。如果係 China 咧？我哋 China 而家係 free 啊，晒過嚟，你過嚟呢度都係唔得，都係要 permit 啊。咁樣我哋又冇諗，唔得，唔得，一定係我要 permit 係 agree 佢哋嚟做手術。OK， 即係話 China 嚟都係冇用啊。冇用。OK，咁清楚啦。係啦，所以變咗我哋係仲有希望。政府可以點樣幫到我哋，配合到我哋啦。其實 SPCA 咧，以前不嬲都冇咩點樣要求噶，我哋只係希望平心靜氣 peaceful 咁樣用 handle 嘢。但係原來係唔得嘅。OK， 原來係唔可行啊。但係咁樣如果係唔可行嘅話，我哋希望政府佢應該要行翻佢自己有督炮。唔係將成劈嗰啲 problem 抌晒俾我哋。據我所知啊，呢個督炮即係話其他地方啊，佢哋係捉到個狗放喺自己嘅 dog pound 先，啱，
過咗差唔多1個星期，如果冇人嚟棄攞認翻啊，因為有時你唔小心捉錯咗嘛。係啱。所以如果冇人認翻棄嘅話，佢就將呢個 transfer 俾 SBC 嘅。啱。但係因為 MBS 冇呢個 dog pound，所以就直頭 transfer 俾你哋。係。哦，係。咁佢哋應該我有咁樣嘅專業去整好呢個佢哋嘅 dog pound，專業人士係 handle。Okay，and then after that enforcement。enforcement on 咩？即係好似每一個屋企嘅人，一家人可以養幾多隻狗，幾多隻貓。就係 check 佢有冇養狗，有冇嗰個。係，因為佢哋需要攞 permit 噶嘛。即係我哋都會有我哋嘅 IC 嘛，冇 IC 都被捉啦，係咪？咁樣佢哋養狗，佢哋可以攞到呢啲 dog permit。我相信好多真係新大根嘅人民啊，佢哋好願意去攞呢個 permit，但係佢哋真係唔知道我點樣做。佢哋淨係聽到，因為一開始嗰陣時候，佢哋 promote 就係講一家人只可以養2隻狗或者2隻貓，呢一 part 就已經係過咗噶啦，大家都好驚嚇。咁我養超過2隻，我有8隻喎，咁我嗰6隻係咪會攞去被打死？一聽到咁之後，嗰2隻個 permit 佢都唔敢去攞，梗係 apply 咗咯。其實冇講到清楚啦。係，所以 miscommunication 即係我呢啲咁樣嘅 information 出到嚟，其實係好模糊啊，模糊到人哋都唔敢去問咯，一問又驚。真係嚟我屋企捉點好？係啊，所以呢個就係 enforcement 咯，即係你即係你係政府，你有 authority 去做呢啲嘢，你行好去，咁樣先至能夠係解決問題，但係而唔係將成樣嘢狗啊捉到嗰啲啦，肯得 BGSBCA。at least 個 roots 嗰度第一個 society 嘅話，政府我哋希望政府可以 enforce 呢個。每一間係問或者係鼓勵佢哋，你apply 呢個 permit 啦。我聽講喺 Philippines 係唔一樣嘅情況嘅。菲律賓已經係 advance 好 advance 咗㗎啦。點樣 advance 法？佢哋 advance 到已經街邊冇咩見到狗啊。點解？因為佢哋嘅 enforcement 好 strong。佢哋每一隻狗咧都係會有嗰個 chips 㗎。即係 let's say 好似講而家有2隻狗係有人養嘅，走咗出去，佢一 scan 佢就知道係邊個。嗰個 owner 就會中3蚊噶啦。所以變咗佢哋係閹狗嗰個意識係好高噶。即係其實呢啲 idea 咧，有咗啦。我哋係講咗，每次 meeting 都有提嘅。唔係慢慢你有問題，因為呢個 MBS 啱啱新嘅正換咗人啊嘛，係咪俾啲時間你？所以我哋慢慢咁去改好佢啦。所以 at least 呢個係我哋覺得政府可以做到嘅範圍之內。係，佢個範圍係可以行到。即係行得好嘅話啦，我相信出邊我哋所見到嗰啲嘢狗一定會少，因為我哋呢度都唔係 stop 嘛，我哋呢度都係一直咁樣做緊呢個neutering 嗰方面。頭先就係講一就係佢哋嘅 dog pound 咯，第二就係佢哋嘅 enforcement 嘛。第三嘅話，如果佢哋講佢哋真係 dog pound 唔做嘅話，funding咯。你已經當咗我哋好似係你哋個 pound 咁樣咯，但係你個5000蚊一年。好似有啲少喎，係根本 sustain 唔到。你計下，我而家180蚊一隻狗啦，5000鳩我係只係能夠閹到27隻咋，25隻半啦。我係根本你捉都唔止嗰個啦。係啦，你明我跟住你係咩咧？你係嗰5000蚊，好似施捨咁，都冇所謂。我哋都係好 appreciate 嘅，我哋梗係好需要嘛。但係問題就係講呢個問題本身都唔係我哋個問題嚟個，本來。就係咯，本來係應該你哋搞，但係你哋唔搞，我哋真係覺得呢啲動物真係佢哋係有條命喺嗰度個，唔係講你哋講解決唔到就係砰砰亮槍，以前係打槍，以前係 poison 個。等 SPCA 一做咗之後咧 ，OK 唔得行呢啲打死佢或者係毒死佢噶啦，呢2樣嘢唔得行咗，咁就好似好自然就相成，全部捉到噶落 SPCA。但係好似你講 Sarawak。佢哋有自己嘅 dog pound， 7日過後佢咪 check in 落去 SPCA 咯。佢 check in 落 SPCA， 每一隻狗係計到呢個逐隻計噶。係啊。SPCA 係 trust 翻佢哋噶。所以呢樣嘢係咯，你咁樣行，咁你先至可以 run 得到嘛，你先至可以 run 到啲 neutering 嗰啲嘢。所以 SPCA 諗住又向呢個方向行啦，希望咯。希望咯。我哋都係想解決問題啊！我哋唔係希望整個 NGO 出嚟係。喺嗰度 V 哇鬼叫，即係我哋唔係向呢個方向去行，我哋真係希望可以將呢個問題解決。其實我覺得最大嘅問題就係因為有好多狗俾抌啊，啲人唔係抌啊，所以變咗係呢個係最根底嘅原因係其中。
佢個係會 create 最多呢啲狗嘅問題啦。就係當每一次有 development 即係新嘅 construction 啊。新嘅 construction。OK。係最多啊。係啊。construction area 因為有好多材料嘛。需要狗。佢哋就會捉啲狗喺嗰度。幫你睇住。which is 個狗咧係未閹嘅。咁當你個 construction 5年後整晒咗啦，嗰度已經好多代狗咗。當成個 development 山交盤咗咯，走啦嘛。個狗就全部當咗嗰度係屋企咯。我哋可以見到係最明顯嘅，好似 Border Collie。全部係好純嘅狗嚟㗎，因為之前佢嗰個長嘛。係咯。佢有人俾佢食嘛，所以佢先至會純嘛。但係當development走咗啦，搬走晒你嗰啲嘢啦，你所謂本來好似係主人嗰個人都走埋。咁嗰個地方係佢屋企嚟嘅喎。但係新嗰啲人搬落去啦，即係我訂單啊，搬咗落去，佢就會講：哎呀，呢度眼睛格斯馬薩啦，哇！我哋近啦巴依啲 area，我睇到有狗，唔得有狗嘅。但係問題人哋本來都係喺嗰度住嘅喎。最根嘅問題就係因為冇一個好明顯嘅一個 guideline，即係for呢個 construction 呢個 developers，你有養啲狗嘅話，如果你走嘅話，請你帶埋佢哋走。會㗎啦。係唔會帶㗎，你哋唔會帶嘅，就係你哋要諗下辦法點樣解決呢個嘢。呢個係應該政府諗咯。係咯。佢哋應該有時常都係 check 嘅話，唔係應該即係實政府啦。佢哋個眼應該睇到好多狗嘅。但係問題點解佢哋唔會講？呢啲狗閹咗未㗎？你未閹，我3蚊你㗎。你啲閹咗係好啲。你係咪應該閹咗佢？你冇錢閹，你俾funding咯 ，SPCA 去安排閹咗佢，放翻出嚟俾你長呢個 area。都好。但係冇啊，即係冇人出聲，就當冇事咯。冇事咯。當佢搬走晒，有人出聲去 complain 啲狗嘅時候，未有就係派幾個人去捉完上晒車，又係上晒 SPCA 咯。OK， 好多謝你今日嘅到來。Thank you。我哋有好多嘅信息啦，有好多我哋之前唔知道嘅，而家我哋知道咗啦。希望大家我哋 as a community 啦，點樣去幫助佢哋啦。唔好將呢個問題抌俾 SPCA，我哋一齊搞佢 SPCA local community 同埋government agency 啦，我哋一齊合作點樣去解決咯。800幾個，你諗下，如果到1000個 SPCA 打唔到病級啦，呢1000個狗會點樣咧？你又唔該殺佢，係。我哋亦都好想多謝所有嗰啲 donors 啦，我哋 past 咁多年嚟一直支持 SPCA。多謝你哋嘅嗰個籌款，同埋多謝你哋嘅 donations，food money materials 希望你哋繼續支持，so that 我哋更加做得最好，將呢個神里根變成一個好 clean 嘅一個 city。OK，多謝大家， Thank you，拜拜。